莊生咧係一個退咗休嘅清潔工友啦，佢同我哋牧民中心嘅相遇都數翻10年前，佢喺街站裏邊遇到我哋。咁當時就講緊個街站就講緊一個而家已經冇咗嘅政策，叫鼓勵就業交通津貼啦，佢就去申請。咁佢自己見到有好嘢就同大家同工友分享喎，咁就帶咗更多工友嚟同我哋分享啦。咁其後佢一段比較長嘅時間咧，就喺文錦道嘅公廁嗰度做直行嘅。我就喺即係喺家即係同阿喐識嗰時，咁跟住咧我就即係喺個即係得閒咧，即係咁我通常都上去你哋嗰度傾偈嘅，即係咁咧就見到你哋有啲即係關於我哋清潔工嗰啲咧，我就盡可能去幫佢哋去申請或者同嗰啲食環傾偈，即係嗰啲阿頭傾偈，希望將啲食環我哋嗰啲關係拉得緊啲，所以咧就我哋都咁食環都係好，即係佢都肯同我哋傾，所以我哋咧就逐漸咁同佢咧大家聯絡好咗，咁然後咧即係而家就比較即係佢後邊嗰啲人咧就比較好做啲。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嗰時曾經參與過我哋即係改善直勤室公廁直勤室嗰個嘅倡議行動啊？即係嗰次咧，我同石人處講，即係因為咧我哋即係食飯嗰時咧就喺個洗手個位度食飯嘅，或者要喺出邊食飯嘅。哇！雖然我哋嗰份工即係好低微，但係唔好連到個人格都咁低微啊！即係我就要求食環處可唔可以俾一個位我哋3/10嘅即係個位嘅房啊？咁咧我要求佢就係一把風扇，一把風扇一個電掣，個電掣可以插頭嚟嘅，因為咧佢哋早間嗰啲通常都喺度煮飯嘅，咁樣跟住一張台一張凳。多謝你。呢個雖然話係好卑微嘅願望，但係而家經過即係大家嘅努力啦，同事嘅一齊工友嘅爭取啦，其實而家陸續咧，全個香港嘅公廁咧都已經即係新設立嗰啲同埋咧改裝嗰啲咧有直勤室㗎啦，係同埋咧以前係冇飲用水提供啊，或者冇電掣啊，乜都冇嘅，咁而家都會基本嘅都會提供。